宜獨發光嘅面孔，從基督一齊升上高山。彼得作牧師同約翰跟住喺後面，佢個臉好似太陽咁發光。佢見白色帳篷好似光咁閃閃發光，喺佢旁邊有摩西同以利亞，係光明中對話。彼得聽到佢個心激動，主啊，你要起3個帳篷圍咗你，摩西同以利亞。我好滿意佢，聽佢講，勁呀地跌落嚟，啲門徒跪低，佢摸佢哋，然後細細聲講。只係留低咗佢，由山頂落去，偷偷地拎住呢個藝團，喺默默嘅信仰同愛中墮落，等待佢光輝翻呢嘅日子，俾我聽嘅能喺深夜中意。讓信仰照亮我嘅生命，佢係變身，盡亦復證信我嘅信念，係我恒久